香港澳門嘅街坊，今日帶你嚟睇珠海一個最適宜居住嘅小區。我哋門口有16萬平方嘅露營公園，仲有休閒社區配套。旁邊呢就係我哋嘅海岸線啦。呢條情侶路跑完呢一個 round 都要12公里，單程就有6公里咁遠噶啦。旁邊呢度呢就係遊艇碼頭嚇。假如你屋企有私家遊艇，停入呢度冇問題嘅。再往前邊呢就有我哋嘅碼頭。可以直達坐船翻過香港或者深圳噶啦。我哋前面亦都有露營公園，平時你哋燒烤啊或者係搞家庭聚會冇問題嘅。交通方面，家門口有廣州地鐵18號線與廣珠輕軌站啦。行輕鐵快線到新香洲大概10分鐘左右嘅時間。碼頭坐船40到50分鐘就可以直達香港同埋深圳。呢套呢就係119平方嘅正宗3房1線嘅海景，感受下呢個咁靚嘅海景，永久無遮擋嘅。樓下呢係6層嘅商業嚟嘅啫，唔會對我哋視線有任何遮擋嘅。其中我哋2間房都係全海景噶，客廳開間4米半，空間係足夠嘅。呢邊可以放一個8人嘅餐台。入門有入戶花園噶嚇，可以放下鞋櫃或者係單車都冇問題嘅。然之後呢邊呢就係我哋 U 型嘅廚房啦，廚房4件套，包括呢啲家電都係贈送嘅，開發商送家私家電大禮包嘅嚇。咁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客房位啦，客房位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獨立洗手盤啦，仲有1線嘅海景。都係十分之漂亮噶。好，再嚟到我哋嘅兒童房同埋主人房嘅位置，兒童房都可以側面睇海噶，都係無遮擋嘅。主人房套間呢就係連通我哋嘅海景噶啦，即係朝頭早拉開門出去睇到咁靚嘅景，真係十分之心動噶。呢套呢就係130平方嘅全海景單位，然之後客廳推出去呢就係1線嘅海景。我哋樓下呢就係有6萬平方嘅商業哈，天氣好嘅時候可以望到對面嘅香港同埋深圳嘅哈。今日就衰氣天氣蒙咗啲啫。旁邊仲有我哋嘅遊艇碼頭哈，旁邊呢亦都有6萬平方嘅商業街已經開業噶啦。右手邊呢就係兒童房同埋客房攤位哈。都係睇側面睇海景，都係冇咩問題嘅。好，書房位仲有一個洗手間，其實呢個可以作為係客房套間嘅，亦都係睇我哋1線嘅海景，環境十分之漂亮嘅哈。好，攝影師翻過嚟，再嚟到呢就可以睇下我哋入戶呢度一個 U 型嘅大廚房，我真係好難見得咁大嘅廚房。廚房4件套係送嘅，冰箱都係送嘅哈。好，我哋再嚟睇下主人房呢。就可以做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然之後推出去就係我哋嘅1線海景噶啦。